姐姐你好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夏蒂尼，結咗婚未啊？我結咗婚，好啊，冇小朋友喺香港幾多年啊？喺香港2年啊，好啊好啊，2年啊，照顧老人家。係啊，好啊，照顧公公婆婆啊？照顧婆婆啊，婆婆健唔健康啊？婆婆行唔到啊，行唔到啊，要坐輪椅咯係啊係啊，喎。哦，咁你使唔使推佢去醫院覆診啊？我喺福建咧同美先生嘅，哦，好啊，有冇同婆婆去公園散步啊，做下運動咁啊？上次唔可以啊，哦，明白明白，好啊。咁你識唔識煮飯啊，姐姐？我整飯啊，你識自己日煮飯，自己去街市嗬？唔係去幾時嘅先生買幾時啊？哦，先生買翻嚟，咁你就煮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啊，咁你識煮啲咩餸啊？講俾我聽下。蒸出仔嘅嘢，蒸番茄炒蛋，蒸魚，咩嚟㗎？蒸意粉，煲湯，煲湯啊？識煲咩湯啊？雞腳椰子湯，薯仔咩啊？番茄係咪啊？番茄薯仔係咪？係哦，好啊，都幾叻喎，姐姐。姐姐間中冇星期日你放得唔得啊？冇所謂啊。好啊好啊，share room 得唔得啊？如果同老人家。可以得。好啊，多謝晒你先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，多謝晒。好，拜拜。